各位同學，早晨！大家仲記得呢個畫面嗎？呢條我估啲同學仔好想答。呢一條我都諗住問㗎啦。呢一條就係究竟我哋學校可唔可以開小食部呢？呢個小食部呢個問題呢，我呢有積極探討㗎，Con Sir 係啦，因為我啱啱都有同大家講啦，校長小息嘅時候呢，以前小息最中意就係落小食部買嘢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好明白大家呢，想食小食部嘅嘢嘅。相信同學好期待啟程小賣部，我哋會進行限定1天嘅小賣部。今年啟程小賣部嘅主題係心聲滋味。心聲係指梁校長同老師聽到同學對小賣部嘅心聲，特別為同學而舉辦嘅活動。滋味係指小賣部除咗有平日有得買嘅小食外，仲有限定食物，係由校長同老師親手製作嘅美味食物。所以大家要好好儲定錢，試下我哋梁校長同老師嘅美食。大家一定好想知道啟程小賣部幾時會進行？啟程小賣部將會係7月13日進行。啟程小賣部第一部分係我哋會在考試後進行投票活動，班主任同我哋一齊投票心儀嘅小食，學校會收集我哋嘅意見，當日會售賣我哋投票較高嘅小食。今天只係透露少少有關啟程小賣部嘅資訊，請同學密切留意日後更多資訊。期待同學中意學校為你哋而設嘅活動，同時為正在努力溫習嘅同學說聲加油，欣賞你哋認真學習。再見。